大家好，又嚟到懶人煙蚊出嚟。點解淨係得我一個？就係因為佢去咗沖涼。咁咧，我哋就諗住介紹呢個磅嘅。我哋喺淘寶買咗呢個磅，要等我一陣。而家轉咗啦。咁我哋係開呢包先嘅。哇！呢包幾多先？49。你等我一陣，唔係開始翻啦。另外一包係唔同好多嘅，咁咧，所以我就冇攞個包出嚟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就開啦。好，銀線，係。咁我哋最特別咧，都係開呢包嘅啫，開呢盒嘅啫，係呢盒快龍嘅。有人咧話好勁啊，中完咗噴火龍之後咧，就中埋咗喵喵怪添喎，超級勁嘅我覺得，有啲人戒唔到嘅。你用嗰個係咪起出嚟咪得？叫起㗎 ，OK。咁我哋開咗啦，咁就攞出嚟先，加貓卡先睇嘅，係睇嘅。係。我開過太多閃星夢想，唔係閃色喎，笑死人啊！仲閃色。哦，最緊要就係呢張啊！超級進化夢想啲嘢，特別組合特典卡，得一張嘅啫。咁咧，等我一陣，卡實咗啊！係幾多啊2.32。20.32。我呢個係嗰啲框嚟㗎，我呢個好用啊。跟住仲有呢個咁樣框住。呢個開唔開好咧？媽咪開唔開好啊？我覺得照開埋啦，因為你知唔知我仲有一盒喺間房度？下次再拍片話埋俾大家知。哇！個掩咁粗嘅，嚇咗我一跳。好，而家我哋就開啦。點啊？即係覺得用哇！好，攞咗張，哇！傻㗎，我傻㗎，一嚟就中咗張 XL 喎，係銀閃嚟嘅，銀閃唔要啦。你望下，一嚟中咗張 XL。皮就放喺道具卡嚟啫喎，道具卡都正常。哇！一盒多一張 ，Oh my gosh！Oh my god！ 好，第二包。好，咁我哋就唔好睇住啦，攞咗張問卷卡走先。哎呀，我望下個邊先，係冇嘢嘅，係廢嘅，淨係得個呢張。我照好，咁我哋而家就嚟第三包，未啦，係 last pack magic。哇，重咁多嘅呢包，希望中。大家都知呢盒排第一位係咩啊？就係緊鬼啦！
喂，一樣嘅，喂，咩事啊？一樣嘅，好唔理啲問卷卡住啦。哦，冇啦，仲係得呢張。好，其實都唔擔心嘅，仲有呢包先係重點嘢嚟㗎。好，喂，What's going on? Nope. Oops 都開出嚟啦！輸過啊你！噔噔，輸掉了！噔噔，我真係輸過渣嗰3張嘅其中一張。叮叮，嬲啊！拜拜。拜拜。